如果佢係杜德偉，咁佢肯定係許志安啦，唔係啩？杜德偉、許志安世紀合照，邊個串啲呢？一連2晚紅館 show 完咗，要除嘅褲都除晒啦！各位觀眾，本世紀最期待嘅畫面出現啦！係真嘅許志安嚟撐真嘅杜德偉開 show，犀利咧！前晚未輪到佢喎，我同你都好仰慕佢，好尊敬佢嘅好朋友，係嚟咗啊！邊位啊？你放心。誰願意講出一些自欺的説話？仲唔跪低？小鳳姐，你睇到你唔好喊啊！你唔好喊啊！真係好精彩你嘅演唱會，我都真係太耐冇見你，我想講下嘢。係請講，多謝小鳳姐，請講啊！請講，呢度你最大，呢度你最大，呢度你最大㗎啦！真。唔係，我唔係咩意思。小鳳姐咁德高望重，武王見到都勁3分，原來小鳳姐先係最勁啊！